而家恒生指數啦，就係一個叫做四度空間，去試咗我哋一個叫 retest 啊，去試咗我哋一個重要嘅入倉位啦。而家我哋目標咧兩個嘅，第一個就係27,000點啦，跟住係27,500點啦，即係大概仲有1000點嘅上望嘅升幅啊。咁而恒科啦嚇，即係恒生科技指數咧，咁應該同我哋恒指咧嗰個方向係一樣嘅。OK，所以當然佢唔係盡相同啦，咁但係一樣嘅方向咯。只要恒生指數升咧，咁你恒科咧都係會升嘅嗱。所以咧，佢嘅目標位啊嚇，就係6個2毫3。OK， 第一個目標位嗱，而家就係5個7毫半啊嘛。所以如果假設我哋而家個恒生指數都再升嘅，咁恒生科技指數咧都係會升啦。嗱，咁喺7226嚟講咧，第一個目標位就係6個2毫3啦。跟住再上去嘅話咧，我哋留意翻比較 juicy 啲啦，睇下會唔會挑戰7個4個位。